大家好，呢一個係益智記憶棋盤。喺呢一個組合入邊呢，我哋會有兩樣嘢。第一樣嘢，我哋會有一粒有唔同顏色嘅面嘅一粒骰仔。第二樣嘢，我哋會見到一個棋盤。棋盤入邊呢，每一粒棋下面嘅顏色呢，都係有所不同嘅。玩法非常之簡單。第一步，我哋擲骰。咁呢，我哋見到綠色，我哋就抽翻一張綠色嘅棋出嚟。咁我哋見到咧，呢一個顏色咧，同骰仔上面嘅顏色咧係唔符合。咁我哋將呢個棋擺翻去，第二位玩家咧就可以擲骰啦。黑色，咁我哋睇下抽唔抽到黑色啦。抽唔到，擺翻去，如此類推。咁咧，我哋直到咧抽到一個顏色符合嘅組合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粒棋咧就擺喺自己嗰度。咁咧，呢個時候第二位玩家就繼續擲骰啦，擲骰。咁呢粒棋就擺喺佢哋嗰度。玩到最後，我哋棋嘅數量較多嘅人咧就為之贏家。